老公做啲咩會容易令到你哋嬲嘅咧？我知。我覺得要睇心情，因為當我心情唔好咁嘅時候咧，佢做乜我都要嬲嘅。哇！嗱，我最憎我老公咧攞個電話俾個仔打機嘅。哇！真係好嬲啊！好嬲！呢個唔啱嘅，呢個係唔啱嘅。係啊，唔得。我最嬲咧就係我老婆一發脾氣我就嬲㗎啦。嚇？係咯。佢已經發脾氣，你唔應該嬲㗎咯喎。咁唔應該發脾氣，我咪唔嬲咯。咁佢點解發脾氣咧？因為我激嬲佢咯。咁你點解會激嬲佢咧？咁因為佢亦都有啲嘢我唔窒晒啦，你已經，哎呀！太長喺度。講唔到你啊！我咧其實就好想即係記憶翻咧嬲係咩感覺。夠啦！結咗婚之後咧，我真係唔識嬲嘅。好老公啊！夠啦！嗱，呢啲教練咧有啲嘢可以參考啦，有啲咧就可以抌咗佢啦，係嘛？不如咧，我哋咧請我哋今日呢啲升級嘅人夫人妻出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。我咧就結咗婚2年幾啦，咁我覺得自己係一個黐身型人妻。我咧就係結咗婚9年嘅，我覺得我係一個人間清醒嘅人妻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未夠1年嘅。我今次上次幾耐？講今次。今次未夠1年嘅，咁但係我覺得我係一個爽朗型嘅人妻。